係你羅有蘭啊，你個親戚咧走咗未啊？琴日走咗啦，做乜嘢啊？走咗嘅話就太好啦，咁而家到我上場噶啦。上咩場啊？做乜嘢啊你？仲問我做咩啊？梗係你攞我嘅情緒價值噶啦。咩情緒價值啊？你真係黐線咗啊！我今日發信息俾你，我問你今晚煮咩餸，你點解唔覆我啊？咁我翻緊工噶嘛，老細，我邊得閒睇噶？翻咩工仲要得過我啊？你根本就唔在乎我。好啦，對唔嗨住啦，仲講咩煮咩餸啊？今晚咪食咗白切雞咯，問你多餘嘅。你話我多餘啊？你連我嘅胃口都捉摸唔透，你根本冇辦法同我共情啊，俾唔到我情緒價值啊，知唔知啊？咁你做咩唔同我直接講啊？你想食乜嘢？收聲啊！我中意食乜嘢你唔知嘅咩？係魚啊，清蒸鯇魚啊！哎呀，我怕咗你啦，我聽日煮俾你食係啦，我而家就要食啊，係一定要食啊，我唔理啊！喂，大佬啊，而家幾點鐘啊？凌晨1點啊，啲街市啊、超市都冇開門，點有魚俾你食啊？你收聲啊！你咁大聲做乜嘢啊？你嘈咩啊？吓！我只不過想你蒸條魚俾我食啫嘛，冇魚係問題咩？係你嘅態度好有問題咯，對我嘅態度啊，你明唔明咩叫情緒價值啊？好，咁你話俾我聽啊，半夜3更邊度有魚賣啊？邊度嚟條魚俾你蒸你食？你學下排骨超老婆啦，人哋為咗蒸條魚俾佢老公食，漏夜去河邊釣魚，釣咗成晚都冇，就同隔籬嗰啲釣魚佬買翻條，呢啲叫咩啊？有心者唔使教，無心者教唔曉啊！你啊詐傻扮懵啊！好啊，你唔使講啦，我而家就去村口個魚塘同你釣，你滿意未啊？我唔食嗰啲魚塘池養魚噶，我食嗰啲野生魚噶。好，你唔使講啦，我而家就去河邊釣魚，你滿意未啊？半夜3更想食魚，你真係黐線噶！你唔使去釣啦，我唔食啦，冇胃口啊！我發覺你而家根本唔係要咩情緒價值咯，你係想揾交嗌啊！我想揾交嗌，我點解要揾你啊？我只不過將啲負面情緒留俾最愛嘅人啫。如果對方唔可以幫自己消化嘅話，證明對方絕對唔愛自己。好啦，我真係忍夠你啦，你同我躝開啊，帶埋你啲情緒價值同我躝開啊！好，我躝，對唔住。